嚟㗎。影幾秒就Room tour. Basically, two beds. Audrey's too scared to sleep alone. We bought water. Bathroom. 안녕하세요.而家你要攞呢個另一層。我我哋嘅一個比較中心嘅地方嚇，所以咧學生係非常之幸福嘅嚇。咁學生一中嘅學生咧係非常之嚴格要求自己。白鱔為主嘅地方啊，好多人都知道啊，白鱔知係唔知咩白醬芝士嗰啲 friend 嚟㗎啦。呢盒咧就唔知咩甜辣，呢盒應該又係芝士粉嚟嘅。呢盒咧就係甜芥辣味嗰啲啦。即係呢個頭嘅有多四盒炸雞啦，呢啲唔知麻辣雞嗰啲頭嗰啲嘢啦。有4個辣雞麵，有冇勇者想挑戰辣雞麵？幾辣？係啦，啱啱10小辣。辣雞麵都幾好食。其實我呢個咁啊有啲有幾辣嗱。
一模一樣。點解我哋嚟咗一個水上樂園嚟食 lunch 咧？我都唔係好知，不過背翻首床前明月光開始。哇，唔識背啊！唔識背要七情上面啊！我 Google 翻床前明月光先。我讀書人，哎！佢背得出㗎，我 feel 到係。床前明月光邊個背唔出？我背唔出。床前明月光。哇！朗誦。喂，佢勁喎！有料。金鋪樹咧，懟一啖炒麵。喂，可能田唔該向呢個對齊認真。金鋪樹懟一啖炒麵。哦，OK 啊。捲呢個大膽。哦 OK。攞嚟，個炒麵好難食㗎嚇。係咯。佢係撈麵啊，唔係炒麵啊，認真㗎。唔係，Cherry，見仔。我一陣間再食。你而家食。Oh shit！我哋三個有秘密。咩啊風扇咯。我哋噴開啲咁啊。 ？Come on！ 以往教我戀愛真偽，整一身犧牲給我放低，好多謝今年你改變了我。Monica， 誰能愛你的愛？ 只可惜春之苦將你睇低，好多謝分手你啟發了我，祈求原諒我，如情隨夢你不要計。Face Monica， 誰能代替你的位？哦，想知道呢個係前來愛得唔得？ 哦，在一個聽世眼心為你又因為負了你錯愛。